日真係好榮幸咧，可以上到 Shirley 嘅屋企啊！咁你喺Mass and Communication 呢個行業裏面咧，大家都知道你做得好成功啦。咁話做到咁高級，見嘅嘢多 knowledgeable 肯定㗎啦。咁所以大家都 expect 你係喺生活品味方面咧，就應該同其他人係紅嘅，係咪？Maybe 我唔知咧，但係我覺得個個人都好中意靚嘅嘢 ，everything beautiful，they like beautiful things。So 我本身係中意Himalayan arts，so a mixture maybe of Tibetan 同埋 Nepal 嘅嘢。咁啊，即係好似呢間屋都擺咗好多即係 Tibetan style、Himalayan style 嘅裝飾啊！呢度我剛才行入嚟嗰陣時，仲聞到一啲好 fresh 嘅味道。個 fresh 味就係裝修味。係啊，啱啱搬入嚟，啱，係咪啱啱到你啦？我噴好多香水都噴唔啦。搬咗入嚟其實冇幾耐，有幾耐啊？禮拜一咯。我 few days 喎，真係幾日嚟喎。真正搬入嚟。哇！咁我係咪第一個客人先？係啊，你係做我最大個。耶！咁你不如同我介紹一下你呢一間屋嘅 concept 咯，嗬？因為我本身係好 modern，and then 我又好中意 simple minimalistic style modern， 但係我媽咪係安人，所以我有安人同埋我爹哋係福建人，so I want to integrate 侵晒個我中意嘅 modern 嘅 Asian with 我嘅爸爸 Nyonya and Chinese and also my favorite Himalayan arts and crafts。哇 ，so 點諗啊？哇，真係幾艱難。so 我揾到一個 ID 朋友，佢名叫 Ivan， 佢哋響 F Square。so 佢話 OK，we do the design 好 simple，but 放 simple showcase 你最中意嘅嘢。咁我覺得 OK，then we will see how it goes。咁佢設計咗出嚟，呀 ，really nice。嗱就好似後邊咁樣啦，係咪一個 feature wall 咁啊？前面咧有一個 art piece， 就你話簡單，但係又會突出到嘅。咁其實呢一個係喺邊度？你肯定係你嘅 collection 嚟嘅。係呢個我好中意，因為好少咧，你睇一個 statue 有呢個 reddish brown，and then 佢嘅craftsmanship 係 Nepalese 嘅，好仔細，好靚。唔同其他嗰啲 statue。嗱，其實出面呢一個好似一個爛拉咁樣，嗬，係啊，係本身已經有定還是你自己揀出嚟嘅？唔係，佢係developer 已經做咗一個靚嘅 balcony。咁我好中意 Morocco。我未去過 Morocco， 但係我自細咧讀 Moroccan 嘅 design books。呢個第四個 element 喎，已經下班用有 Chinese，and then Himalayan，and then Morocco， 係啦。其實唔係因為你嗰個設計，淨係你坐嘅呢一張咧已經好得意，因為嗱好似呢啲藤咧就比較 Chinese 嘅，但係呢個 shape 咧就肯定唔係我哋 traditional 中國人會用㗎啦。然後你坐喺度後邊 cushion 嗰啲 buttons 咧，又好似 modern 英國係啦歐洲少少，我真係有幾種嘢放埋喺同一張凳。然後呢度嘅 sofa 咧嘅布係batik，係 Malaysian batik，100% Malaysia。好使呢度 Moroccan 翻嚟呢度就變咗馬來西亞，馬來西亞跟住呢個真係呢個好得意，我覺得，因為咧成個 ceiling 咧都係有一個彎 ，so slightly circular。so 我揀到一個 chair 要有一個襯翻嗰啲點講 softness。Shirley 你平時咁忙，咁整到屋企咁靚，老實，有幾多時間你會留喺屋企先？或者唔夠啦，真係唔夠。但係如果你唔整你屋企靚咧，你翻咗嚟你咁攰啊，你唔會覺得好爽咯。如果你整到屋企靚係咪？你翻咗嚟你幾攰都好啊，好耐都冇翻嚟唔緊要，但係你開咗門你會好開心，好開心。會唔會一種滿足感咧？就係因為 This is what I achieved， 我嘅滿足感。It's not so much of what I achieved, but it's more of wow, it's so nice to be home. It's so nice to be a place where you can be yourself and relax. I think that's more important. 好啦，咁 Shirley 你依家好成功。乜嘢都有咯，可以叫做。咁下一步你仲想追求啲乜嘢咧？OK， 我唔知乜嘢又係咩意思 for 觀眾嚟諗啦。Personally， 我本身我覺得最重要係可以幫 society、community。
and then do something important for the community， 俾翻。回饋翻個社會。係，我哋 Chinese 我哋有講叫取之於社會，用之於社會。So 我哋做緊 media 呢個嘅生意咧，咁我哋用 media 俾翻咯，俾翻到 society。點咧做拍 documentary？ 我嘅 documentary 咧，我咪去菲律賓咯，我去菲律賓起屋嗰啲窮人，哇 all the slum， 你知 all these marks。So 你起屋真係起屋。會唔會係你自己咧親眼睇得多？好似我哋咁樣咧，聽人講啊，或者睇報紙啊、睇電視啊，個 impact 冇咁大啊。咁你自己見得多，或者肉眼睇到呢啲，會影響到你做多啲善事咁樣。係做善事，我唔係覺得係做善事，我係覺得係我嘅 responsibility as a citizen, as a human being， 我應該做。我諗仲有一個原因嘅就係Shirley 你喺呢一行做得咁成功啦，好多人睇你都好似係個 role model 咁樣，一個榜樣咁樣。咁如果你發起或者帶動佢做咧，咁好多人咧影響好多人都會一齊做。咁越多人做一啲慈善啊或者係回饋社會嘅事咧，就越多人受惠咯。我唔知我有冇影響其他人，但係如果個可以做好嘅嘢咧，對邊個都係好好嘅，好呢個係好事嚟嘅。So the world will definitely be a better place, and that's good. 咁好簡單啫，我今日坐喺度都學到好多嘢啦。係啊，咁我得閒上嚟揾你飲茶傾偈。梗係 anytime. Oh, okay. Yes, please come. 真係唔該晒。